組嘅 AV 問答比賽播出之後咧，反應可以話係非常之咁熱烈啦。好多網民咧就推舉咗唔少 channel 嘅男子精英，話要玩個男子組比賽。你哋4個咧都係可以話眾望所歸，被邀請嚟我哋呢度參加呢個。點解係我啊？呢啲嘢我唔識啊！我覺得最過分係床哥。你睇下，你仲要着件天線得啲嘅衫過嚟玩，你代面情，揾我拍啲咁嘅嘢。廠哥你有圖書館管理員之稱。因為咧，我自己開直播嘅時候咧，去到12點咧就有個床哥圖書館嘅環節嘅。館長推介，美其名就係揾啲索書號俾大家啦，其實就係一啲 AV 嘅曲嚟嘅。咁其實咧，我每次做圖書館咧，我每次12點我先上鹹網揾嘅啫，即係咩今日熱門啊，咩本週熱門，我就係介紹嗰啲啫嘛。但係你冇睇過嘅，即係有啲我係有立過嘅。點解個個都話你喺 AV 上面係一個專家嘅狀態？未去到嘅，老實講係多謝大家嘅愛戴。我哋有拍過關於 AV 嘅遊戲咁樣啦。吉良玲，我喺我哋個 team 嗰度咧係睇得多少少，真係多少少嘅啫。大家就覺得我好似係好勁咁。你覺得自己點解會喺度？我都唔明我形象有咩咁值得喺呢一度，即係可能你嘅平時個感覺啊鹹濕啊，簡單啲嚟講。咁係啦，我感覺佢都係好係嘅，其實。好係你點睇得出啊，大佬？腳毛長啊嘛，性慾強咯，可能。因為你個外號係叫做人霍啊嘛。啊嚇，你誤會嚟嘅啫。你會唔會係一日睇多過一次嗰啲人咧？咪無聊冇嘢做嗰陣時咪睇下咯。沉迷啊，算唔算？我又唔係尋日，我無聊啊！突然之間啊冇乜嘢做啊，屋企撚下舊撚下，就揾自己條。係咯。你自己個人啊，幾時開始睇咧？睇嘅話，我諗中學4、5年級開始嘅。中學4、5年級。係啊，方科方法。真啊！我係比較遲接觸打丁呢樣嘢。啊！但係咁樣都要講大話，會唔係咁好？喂，真嘅真。你真係離譜咗。我係由小學開始睇嘅。我嗰個年代網上面係好難去揾到免費嘅片嘅，即係我哋一定係用嗰啲咩 Fox 啊。單嗰啲假名，跟住單落嚟先知係咪真，要單1、2日嘅。我都係嗰個年代。自己啊，有冇中意睇邊嘅類型啊？喂，有喎。第一類型咧就係嗰個主觀嘅視覺嘅 POV 嘅，我係一嚟係好強，因為你第一嗰個視覺就係對住嗰個女優啊嘛。第二樣嘢咧就係私密嗰啲、長腿嗰啲，我自己係偏向腳嗰方面多啲嘅。同埋都睇一提後邊嗰位同學，而家係最後衝刺時間，你就可以。喂，咪佢啲資優生咧，唔係佢睇唔到啊！你有冇諗過啊？你都諗人嘅。麻嘅點去睇 AV？我有咩可以做啫喺度？咁你嘅 preference 係咩啊？睇 AV？其實冇睇心情，有陣時就睇大波嘅，有陣時就睇辦公室系列，有陣時就睇動畫，有陣時就睇歐美。簡介下俾啲唔識嘅觀眾，其實系列有幾多款？哇！我數唔到，因為我真係琴日做咗下功課，我睇到有啲系列我都有啲 O 嘴嘅，有啲叫報復系列，我都唔知咩嚟。但我撳咗去睇，原來就係話嗰個上司陷害咗你，跟住咧你要害翻佢，但係最尾唔知點解又搞埋一齊之類嗰啲，就係復仇系列。我係琴日睇 catalog 先知嘅。冇計嘅真係睇。你覺得你今日嘅勝算大唔大？我對你都有啲信心喎，開始。冇乜嘅，其實我覺得 OK 嘅，但係我見龍哥坐獎度，我覺得我輸。喂，你唔好講呢咁嘅嘢。我睇開係動畫㗎嘛，其實好獨特㗎，我覺得 3D 動畫。好好睇㗎，黐線嘅。狼人又有，吸血鬼又有，乜撚嘢都有。覺得會唔會今次輸咗嘅話，會呢個名銜有機會再稱唔上咧？唔係，我覺得唔出奇啊，因為嗱有管理員，又有特殊癖好博哥，另外一個隱藏專家。勝算你覺得有幾大？好低啊！大家對我唔好心啊，其實好唔識呢啲嘢嘅。冇可能贏，冇可能贏，我覺得係冇可能贏。我中意你呢份謙虛。AV 常識問答比賽第一回合正式開始，製作組咧就預先用 AI 將 AV 嘅封面執走啲字，剩翻張圖。大家睇完我哋用 AI 執走嘅嗰張圖之後啦，就會有兩個選擇 A 同 B。唔 firm 唔緊要㗎，大家會有一次改答案嘅機會。睇下其他人嘅意見，睇下自己會唔會轉態咯。唔好意思，我想問呢個，你當我哋嗰啲鹹濕佬啊，無啦啦去睇睇下會
要紙巾都有嘅。係啊，喊啊，得太感動定一定係有啲好乸感動嘅劇情。我懷疑你係哋其中一個參賽者話，可能要準備定一卷紙巾俾我喎。而家我哋唔講呢一番説話係邊個講，但係我剪接嘅時候就會用 close up 嚟交代呢個參賽者啦。咦？呢個好似係，唔通係你？好似係我講。行得齊。我哋第一條問題咧係相對簡單。阿彩嘉嘛，呢個係彩嘉。呢個彩嘉好面善。佢之前係採花。 A 晚上在酒店跟女主管獨處同房 NTR。B 晚上在酒店跟女主管獨處同房亦 NTR。哇，係出到咁爭一隻字啊！竟然係咩意思啊？唔係，我呢個唔係扮嘢，真心想問 NTR 係咩意思啊？我覺得佢笑到咁佢一定係引誘個上司啊！唔想嗰啲咧，通常都係有一個人搭住佢，佢有少少唔開心嗰個感覺，有少少。有冇人睇過呢一條片？睇過，哦，你睇過？睇過。 3、2、1，好，全部都係 B 嘅。我印象中個劇情咧，好似係個男仔本身唔肯嘅，阿彩嘉咧就係咁撩佢，咁然之後就喺嗰個男仔個老婆面前就搞嘅。佢老婆面前啊？就係記得近排佢好似行緊痴女路線，所以我 feel 到係 BB 地嘅。其實我由佢第一次都錄嘅時候，佢開始好清晰嘅時候開始睇佢嘅。其實佢而家越嚟越成熟，越嚟越好睇。嘅問題係問點解你揀 B 喎？係啊，喂，你係咁話佢正？我哋3、2、1舉咗你嘅最後答案啦。好，全部都係 B 嘅，可以播得嘅片啊。播得嘅片段我哋 cut 咗啦。喂，呢個男 AV 係同弟嚟嘅呢個係啊。見親呢個男優咧，你都知道係個女主係會強勢啲，啊！你睇下呢個眼神，已經係少少想出手㗎啦。冇啊，通常飲完之後就咩㗎嘛，轉場㗎嘛。誒，餐廳開始多手先嘅應該。嗱，引誘啦開始。嚟啦！啱啊，答案就係 B 啊！呢題講到嘅所有 point。OK。第二題，佢呢個好似就係約會嗰啲咯，係。似約會。你講咗心聲出嚟。A 初次的留宿約會，女友説要做愛做到天明。B 哇，初次的留宿約會，男友説要做愛做到天明。呢一張相係女仔做主動定係男仔做主動多呢？我覺得係女仔似啲嘅。 A 啊，一定係 A。一定啊！我想 B 喎。咁如果係 A 嘅話咧，咁你個女仔個表情應該要任啲嘅，成個 feel 咧似係飄啲，係純啲，如果我哋估錯就係個戲唔得咯。係啦。個 background 係似係中午。哇！你有咁大影響咩？呢個中午咯。已經做完啦，做完請飲嘢。第一個答案你哋會揀咩呢？我哋數3秒之後舉出啦嚇，3、2、1。我去咗 B 先。我 B 我 A 啊。先，我 A 先。龍哥你講先啦，A 點解你 A 啊？我睇過一啲系列咧，都係大眼 QQ 嘅女仔，即係對住個鏡頭笑嗰啲咧，多數係任性一啲嘅，任性啲就會提要求咯。覺得佢呢個封面俾我嘅感覺係佢一開始係好順嘅，初次約會啊嘛，即係未試過啦。佢試完之後咁開心嘅，跟住就一直砌到天明不停要，嗰一直咁嘅感覺。你見佢啜晒飲管咁開心咁樣，都左右唔到我決定，應該分析佢戲路㗎。佢呢個表情咧，唔夠淫蕩。我係揀 B 嘅，因為我就咁睇落咧，佢個樣係比較純情少少啦。站喺睇 AV 嘅男仔嘅角度啦，A 係會吸引啲嘅。係一定係嘅。唔係我覺得咁樣 A 係即係吸引啲嘅，但係你諗下點解導演叫佢擺呢個表情咧？可能想營造個效果就係扮純但係勁淫，同埋有樣嘢啱啱睇到啦。無論係件衫同埋杯嘢都係偏黃嘅，黃地嘅。喂，有啲感覺。轉 A，即係最後答案啦。好啦，我決定堅持自己。播一播片啊！哦，幾靚。幾好睇喎真係！佢呢約會系列咧，通常佢頭半粒鐘都係拍拖，食飯啦，然之後去公園啦，搞好撚多嘢個㗎。 vibe 俾你噶嘛。係啊，有可能半個鐘㗎呢個男。係啊，或者搞完嘢中間有一節咧，就出去七仔嗰啲咧買嘢飲咁樣。係啊，大鑊啦！個男人個樣望落好撚邪。うち来ない？誒，我係咪好似？誒係咪完咗一鑊跟住再去？うち来て。啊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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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s！
你唔好咁開心啦！贏咗唔係剛才嘅呢個比賽，我要話俾人知我係好清純㗎。我石川零啊，佢係。冇喐住，冇喐住，冇喐。喂，即刻翻去使用啊！記低佢，記低啫。第三條咧，老朋友嚟㗎。喂，呢套都一定睇過。 A 啊就係想不到在急診大樓遇見超渣前男友，勃起時就不講你的呼叫我來。B 差唔多㗎啦，絕世情人，究竟佢係咪 X 咧？就係我啱啱所講嘅，有個人搭住佢。我覺得係超渣男友咯， A 嘅 A 太簡單呢個。你明？ 100%，我一睇 A 已經鎖定咗啦 ，B 都唔使出啦。喺邊啊？正常醫院呢啲劇情咧，醫生同護士都有一手㗎。喂，佢即刻嚟啦！拖住佢喎。誒，佢拍緊拖喎。あの男と再會するまでは重逢已經唔使睇啦。重逢應該係渣男 X 啦，係嘛？よろしくお願いし睇係咪驚訝先？係咪有個表情先？哦，真係驚訝。勁啊！啱晒啊！冇得鬥氣呢啲。我哋去第四題啦。誒，佢有啲熟口面。微摩托晒嗰啲。係咪倉就係倉老師啊？唔係倉老師，肯定唔係，個波唔係咁。點解唔好講個樣係個波？初音實啊！係啊，初音實啊！你仲話唔係冠軍？冇得鬥氣。佢應該係嗰啲唔知咩啲貓嚟感恩選擇啊啲。 A，我的寵物是一隻可愛的小貓，可愛又乖巧的你貓姨娘。咁講好啦，唔跟你。 B，遇到一隻可憐的小貓，有一天它變成了一個女孩。黐孖筋。哇，大佬，下邊係哈利波特嚟嘅喎。我睇過，我覺得係魔法我睇嘅係魔法劇情係 B 啊，我覺得呢條嗱，如果佢貓耳娘嘅咧，佢應該多啲裝飾，唔會專登整個咁嘅影出嚟，佢就淨係會貓耳戴個娘。貓耳係最基本。係啦，好，咁啊，舉出你哋第一次答案。唔係，因為我點解揀 A 咧？我純粹係覺得佢冇喺街嘅元素啊，佢一直就係喺屋企，喺佢屋企嘅。我覺得佢 B 咧，因為佢個影咧咁樣擺得喺度咧，佢係要好明顯話到俾你聽，佢係一隻貓嘅化身，所以係100%肯定係 B，佢係呢隻可憐嘅貓化身，感動咗上蒼翻到嚟，哦，我要變成 Pussy， 俾個 Pussy 你咁樣。 B 啊，一定係嗰啲咧，嗰啲咩報恩嗰啲劇情。誒，執你翻嚟。就係貓之報恩嘅。 Yes，貓之報恩應該係抄呢套。 3秒之後睇下有冇人轉答案。 B，最後答案。好，龍哥揀 A 嘅，好睇片。呢個劇情幾有創意嘅喎。解雇通知書，我心情唔好咯，所以係嘛？已經知晒啦，已經哦，真係遇到可憐貓喎。冇得鬥氣啊呢啲。應該係 B 啦，唉，知就知啊。君にとって哎呀，呢鋪要恭喜龍哥啊！又俾佢答錯，shit！真係少咗街嗰個景唔。使講嘅，你最醒目。 A、B 選擇題嘅最後一題啦，第5題啦，大家睇一睇封面啦。哇！呢個又係熟口面嘅。呢啲仲唔係痴女嗰啲？你睇下嗰隻腳嗰個潛出嚟嗰個感覺，咪就係潛咗喺本書入邊咯。我覺得直頭係咁啦。霍國松哥，我哋要睇睇形象係一世。即係都係。選擇 A，妄想發明系列啊，一個淫蕩的女人從色情書中跳了出嚟。B，我進入色情書跟淫蕩的女人性格。呢個答案。 B 好似喎。好似係 B 啊，好似係 B 啊。嗰個封面話俾你聽，就係個女人彈咗出嚟啊嘛，就唔係佢進入啊嘛。同埋呢個女人真係啱啱講咗喺個雜誌度出嚟就一定係 B 㗎啦。係咯，係啊。你係有料喎。第一個答案3、2、1。 B 啊。 B 啊。你係 A 㗎啦，唔係。係嗱，封面都睇到就係有條女喺個鹹書彈出嚟啊嘛。係啊，15、16啊，真嗱，係。除非嗰個劇情掹係一個動作，係但係如果我咁樣嚟啦，跟住你跟埋嚟跳入嚟又得㗎。你啊，我又俾你影響咗，所以我轉 A。因為我覺得 B 似啱。係啊，唔係啩？最後答案 B。 B，同我 A 係嘛？係㗎嘛？係啊，好，播片啦。呢睇仲要 720P 啊，大佬。好狂喎呢個畫質，你開始嚟料啦。差唔多扯佢入去㗎啦。咦？黐孖筋。咪住，有冇扯佢入去先？
答案係 A 啊！你全勝啊你！哎呀，真係唔抵啊！俾長哥領先，堂哥啱晒，長哥好嘢啊強！勝將軍。我知啊，所以我特登想揀翻 B 咯。我而家決定啱晒啊！第二回合俾片頭你哋睇，估翻跟住落嚟嘅劇情。大家有30秒時間去解釋自己嘅講法。我哋會根據你哋講嘅古仔同實際嘅劇情爭幾遠。進入第6題嘅封面先。一集明報好耐內冇見啦。但係呢個笑係似，即係佢係折磨犯人嗰啲。壞長官啊！呢個一定係我最初頭接觸 AV 嘅時候咧，黃丁嘅就係佢。哇！做乜嘢啊？喂，買先騎乘功力係一流㗎啦。其實我哋揀呢條片咧，最主要俾觀眾想知道，其實 AV 女優都有練習嘅。 yes 冇咯喎。完啦完啦。係啦，呢一場戲之後發生咩事啦？寫啦，可以。哇！啊！有機會喺戶外捉佢嘅時候已經做一啲嘢。好啦，停筆啦。阿 Fog 哥你講先啦。我覺得咧，佢就係騎呢個獨輪車追到呢一個犯人之後，對佢有一啲類似嚴刑逼供嘅嘢，應該係倉庫，唔會係野外露出嘅片嚟嘅。好，床哥。你有料喎。咁啊，首先啦，我係寫咗係佢係捉到個賊嘅，咁然之後咧係捉咗佢翻差館，喺差館度調教個犯，透過佢調教佢，然之後可能逼供咁樣。我就諗咗另類少少嘅，咁佢追到佢嘅時候咧，咁就大汗搭細汗啦已經，跟住就好攰啦，佢又覺得佢呢個犯人好可惡，然之後就地正法咗佢一次，太辛苦啦，有少少報復感嘅，之後再翻倉庫，因為多一個場景有機會。我覺得就應該係追佢，追到第一次捉到佢嘅時候咧，你追到我咁辛苦啦，我就即刻砌你一鑊，砌完之後咧，個犯再走甩咗，就變咗游水，又追到佢，上咗岸之後咧，又砌一鑊，之後再跑步，再走甩。三項鐵人，你為咗輸，你作個咁嘅答案出嚟。形象係一世。哎呀，冇倉庫啊，就地。有啲料。逮捕しちゃうぞ。差館啊！好可惜啊，開泳池。差館啊！我只能夠講咧，床哥係講晒所有嘢出嚟。黐孖筋啊 AV 底，有巨大的武器。哇好睇啊呢個，哦真係，冇得鬥氣。由於真係中晒床哥所有中意嘅嘢啊，黐孖筋。你真係翻煲喎。可以話係完整性100分。床哥太犀利啦！甘拜下風。喂，原來紙巾係咁樣用㗎，我哋誤會晒。係攞嚟出版嘅啫，應該。第7題嘅封面俾大家睇埋啦。我睇過喎呢套又。天使盟呢個冇得鬥氣啊！我飛行技術俾大家睇。咁咖啡唔會飲醉啊嘛？已經寫得啦。你記得啊？究竟9點25分佢哋做過啲咩咧？哇，好難估呢個。出事啊！冇得鬥氣。不過我先，應該就係一個身為空姐的我有一個好強勢嘅男上司，開始就唔情願砌嘅，之後就會有一幕喺個浴室嗰度砌，一定有睇咁多次呢個系列一定有嘅。個機長特登挑剔佢一啲唔好嘅嘢，你依家做錯嘢咯喎，咁你要點樣啊？道歉咯，用你身體嚟道歉，然之後就要強迫佢。你做乜咁望住我？我答啱咗啊！我已經好天馬行空噶咯喎。其實好正路啊！呢個答案我係覺得。我啊，你知唔知啊？嗱，我係同你有少少唔同嘅，就係揾啲嘢挑剔佢，點都捉佢入房話我要教你嘢過嚟，跟住然之後咧無端端就砌咗佢一鑊，但係就唔係砌一鑊咁簡單，可能第2次又喺第2個地方再揾啲位，跟住佢又知打個眼色，又知道過嚟教佢，又再砌佢。阿長哥，床低。OK，我係寫咗呢個嘅，直接捉去酒店強上，由夜晚屌撚到聽朝，喺 sofa 屌，之後去浴室屌，浴室屌，去到床度屌，然之後臨尾着緊衫、着緊機長衫嗰陣時，再屌多一劑。
聞いてないの？忙しいからってほら。啊！呢個 point 大家冇講㗎，book 唔到房啊！飲大兩杯開始摸啦，係嘛？一定多手㗎啦，呢條撚樣。多手啦。ちょっと出ないの。光龍咁衝過去，冇講到呢個 point 㗎，大家。哦，係咪落微藥？冇講到啦，大家冇講到㗎。有微藥竟然。咁我覺得呢題大家都係補分嘅。 OK，好，好，下一個啦。喂，撲街啊！到我睇過。又識喎，好熟口面啊佢。撲街叫咩名啊？呢個似係倉庫偷嘢。便利店偷嘢係嘛？睇一睇條片啊！有個圖字嘅個名。じゃあ圖奶木。圖乃木香來。頼んでる。唔係，其實呢啲 case 掃興啊，我覺得お腹空いた係ん。じゃない？即係你好想嘅時候，同佢專心做其他嘢呢啲。我去買套啊，跟住一次都唔得。嗱，嗰個夠意義夠地呢條片真係嚇。個封面係倉庫。佢去買套，係啊，定係冇帶錢嘅？究竟佢自己提出，定係個店長強上佢啫？今次你先啦，龍哥。其實同大家推測差唔多啦，買 condom，咁發現冇錢就偷啦，咁啊俾店長發現咗喎，發現咗就捉佢入後欄，就説教完一輪咧，就見到佢偷 condom，就知道佢好鹹濕，就上 Q 咗佢一鑊，跟住佢咧就懷念店長嗰支玉棒，之後佢又會翻去揾翻店長再砌嘅，我覺得係。我而家數到驚，我呢個答案係啱嘅。你唔係睇過咩？唔係，我睇過太多類似啦哦，同阿龍哥差唔多嘅，就係去呢個便利店，跟住冇帶錢，但係有緊貨喎，咁啊忍唔住啊嗱嗱聲偷啦，偷完之後咧，跟住人哋發現咗，又報警啦，我而家要哎，報警！哎呀，冇諗過呢個先，佢就話不如你唔好報警啦，我幫你吹一鑊啦咁樣，跟住就又係嗰啲咩懷念啊、又剩啊嗰啲嘢啦，當係啦。不過喂，做咩啊？睇過一啲類似便利店系列咧，嗰個係咁樣嘅。佢去到便利店嗰陣時咧，個店長咧就發現有罌糖咧係可以將我自己嘅靈魂入咗你個女仔個心度嘅。跟住咧，佢就俾個女仔試咗，啊你有新產品啊！俾個女仔試咗之後咧，個店長變咗個女仔。跟住就走去同嗰啲同事砌，之後就哇你睇下我有對波啊，睇下喂，龍哥過嚟砌啊！你咁講下個封面係有嗰種味道喎。你玩到咁大啊？黐咗線啦，已經係答到。唔係，如果嗱你正經咁講嘅話咧，就一定係啱嗰啲㗎啦。去撻嘢，跟住俾人發現，跟住個店長就滴佢入去鬧佢一輪，咁呢之後啊，哦 I can suck your dick，跟住就開始嚟砌，因為啱砌完啊嘛，翻到去個屋企嗰度咧，同條仔砌完之後咧，佢就我都係掛住店長啊，跟住佢又翻去砌多一兩鑊咁樣。暫時領先嘅床哥，你嘅答案係點咧？咁啊，其實我前段係同你哋接近嘅，嗱都係便利店買套啦，冇錢啦，咁然之後咧，我係店員個威脅佢嘅，的佢喺後面擺貨嗰度。唯一唔同嘅咧，就係捉咗佢入面個倉庫咧係禁室培育嗰隻，唔翻去俾仔屌啦，因為個封面好撚似鎖咗喺入面。好，我哋睇下正確答案啦。呢啲劇情都唔合理，邊有女會去買嘅？俾人打死你啦！究竟佢有冇帶錢咧？即係佢唔想俾人知啊，純粹佢想偷，佢唔想。佢係驚尷尬啊！嘢佢唔係冇帶錢啊！我第二次又去偷，多次盜竊啊！係呢個後欄啊！こんなのまだ入ってないの？哦，呢件衫入邊仲有冇嘢？又係嗰味嘢。店員威脅，即係話我睇完就算數㗎啦，但係點知睇完咧點都要砌一鑊。呢個我覺得係龍哥同床哥中嘅，雖然你唔係中晒，但係你哋兩個都係中咗被威脅。我仲好少啫。哇，嗨到啫喎！好啦，我哋去下一條啦，我哋可以去。哦，好似睇。又有吹氣公仔喎，你中意睇㗎？我哋睇呢啲獵奇嘢嘅時間停止係你啲 friend 嚟嘅屌。睇片啊，我哋可以。不又係舊嘢嚟喎，呢啲。退院できますから。你睇喎，有 feel。係啦，最尾個鏡頭有啲意味深遠。呢個唔係一個婦科，呢個係物理治療部。有睇過啊？冇睇過，但係有個幾有創意嘅答案。好，我停筆啦，我哋咁俾你講先啊，床哥。咁啊，我個劇情嘅發展咧，就係個男主角咧，突然之間咧得到一個神器啊！喂，
係將嗰啲女人變成佢嘅玩具啊，即係由佢扭嘅，係啦，咁然之後佢就可以即係為所欲為咁樣咯。龍哥，其實我就係話佢執到個掣，唔係我係寫執到個掣咯，撳咗，跟住就可以時間停頓之餘，佢亦都中意收藏一啲公仔嘅，就變咗佢公仔嘅嗰啲姿勢啦。我就係覺得呢個物理治療部嚟嘅，因為啲公仔咁樣擘大隻腳，就應該係拉筋又剩嗰啲。然之後就有個鹹濕仔，康復進度係最快嘅。跟住嗰個醫生就獎勵咗佢一個掣，嗰個掣就係將嗰啲女嘅時間停止，一停止咗之後呢，就將啲女仔扭到好似嗰啲公仔嘅姿勢咁樣。我覺得咧就應該冇時間停止嘅，因為如果有時間停止嘅話，其實你啲公仔其實係多餘嘅，咁你自己都可以擺到噶嘛。佢應該就係個男主角，佢係有另外一個人俾咗一個神器，嗰個公仔佢就係可以用嚟控制到嗰啲護士嘅。咁通常咧呢啲咁嘅劇情咧，佢係會匿埋喺入邊痴漢咁樣啦。個護士做其他嘢嘅時候咧，佢無端端喐一喐佢先。等個護士覺得好似有啲神奇嘢啦，去到一個地步就突然之間就劈佢一字馬先啦，就少林足球咁樣就嚟啦喎。喂，呢個似喎，因為時間停止咧係冇意識嘅，你呢個公仔定咗身之後咧，嗰啲護士係會有意識嘅，合理喎、佢一定睇過。睇片。香港做唔到呢個效果，好多人睇症啊。朝早去睇，咁樣摸好似好變態喎。我估係嗰個護士啦，咁就係第一個砌，係啦，係呢個護士啦，應該係。我落光，哎呀！仲問點㗎？仲問即係一個人喺後面。完整啊，博哥！呢一 part 咧，如果係答得啱就有分啦，即係答得好標準啊！我哋會有2分嘅，因為恭喜恭喜！冇辦法，我哋玩咗咁多題，呢個係答得最好嘅一次。而家霍哥同埋財哥係有機會爭呢個帝王寶座 ，OK？俾啲皮我問陣嘢，有隻公仔屌，又中科嗰啲嘢，我冇睇過。俾公仔玩啊！棘手棘手。男朋友死咗，附身仲喺公仔度砌佢啊！玩馬騮，玩狗，冇啦。冇錯。乜撚啊？呢個係有啲難喎。我真係拗爆頭。我試下。咁快？嗱，我估咧個劇情應該係依家大家一齊玩緊啦，跟住大家就好似鬥邊個玩具勁啲咁樣，主角個玩具就比下去咗，跟住翻到去咧就好唔開心望住個玩具，跟住諗緊你有咩優點可以繼續留低你咧？望下，摸到佢竟然有碌硬嘅嘢喺下邊喎，跟住就試下擺入去自己度，原來我嘅玩具優勝之處就喺呢度啦，跟住就插下就好過癮咯。我僅有嘅知識啦，其實就係有一個鬼魂附身上去佢個公仔度，咁係一個男人嘅鬼魂嚟嘅。跟住佢玩佢嘅時候，佢夜晚咧就開始無手無腳就屌佢，跟住就係逐漸佢就發現好正啦，同呢個公仔佢以為佢嘅靈魂伴侶，但其實係有個鬼魂附身上呢個公仔度。好，帝王爭霸戰嘅2位主角。呢啲好難，咁我係諗緊龍係上身嘅啦，唔會齋智慧嘅，係有啲惡靈附咗隻公仔身咯，一定係。我甚至諗緊，突然之間即係男優就會着咗件公仔衫，隻公仔話我變身啦，砰砰砰，跟住佢就開始埋去噼里啪啦砌佢。財哥，嗱，我估咧，因為佢哋都係一班後生妹妹仔啦，佢哋應該係傾緊啲男仔話題。嗰個女仔咧，其實佢都有一個心儀嘅一個男仔嘅。咁佢咧就會幻想嗰個熊仔啦，就係嗰個男仔，就會成日同佢傾偈。有一日望到佢，點解咁似我中意嗰個男仔嘅？咁然之後甚至乎係直頭後面屌埋，係啊！但喺佢個視覺入面咧，係佢個公仔係個男仔啫，其實實際上係個公仔嚟。好 feel 喎，你呢個。好，播片我哋睇下，究竟邊個啱啊？你條狗好啲喎。係齋緊呢個內有呢啲音樂真係又要科幻。我是小學。撲街，好似係科嗰個。呢條係最開心嘅條。呢啲似係恐怖片多過鹹片，但係畫面唔好睇喎，講真。所以咪話呢啲係唔會暗入去睇噶嘛。錫佢啖先。Fuck！哇！
呢個就係佢哋3個女仔最後係俾呢一隻熊咧伸咗條嘢出嚟搞晒，就係咁樣。所以係冇人啱嘅呢一題都係。亦都正式宣布我哋今屆嘅冠軍床哥 A V 題，得獎感受。在座3位都偏弱喎。我都贏。即係你想講嗰句，唔係我勁，係你哋廢啫。係我哋廢。我都冇辦法相信，我會繼續做好個圖書館嘅。排第2嘅係霍哥，我覺得輸俾床哥，佩服得五體投地嘅，但係贏到佢兩個係意料之中。排第3位嘅龍哥。我覺得合理啊呢個賽果。其實阿床係嗰啲好謙虛嗰啲人嚟嘅。跟住霍哥就唔使講嘅，咩啫？睇開獵奇嘢咧，所以佢幻想力一定係強嘅。佢唔係，我真係你有少少侮辱我哋呢個遊戲嘅，去到中段係。真係啊！唔係因為真係，我同大家講形象真係一世㗎。呢一集嘅形象就係假啊你！虛偽啊！我形象假都好過你哋係小淫蟲之中嘅小淫蟲啊！我係一個普通嘅淫蟲，你一個虛偽嘅淫蟲，跟住你係 King of 淫蟲。你奇幻嘅淫蟲。多謝晒大家上嚟。 OK，有 feel，好玩。話說咧，呢一個系列我哋要開咗個投票之後咧，其實頭5名咧就分別係有床哥啦，跟住有霍哥啦，跟住有男仔頭啦，同埋有馬介休嘅龍哥咁樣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蝦條哥。咁咧我知道咧呢條片出嘅時候咧，一定會有人話點解冇蝦條哥？點解冇蝦條哥啊？咁樣係因為咧就時間上面咧編排唔到，並唔係佢嘅時間咁簡單，係我嘅時間。我就知道原來佢要喺呢一段拍攝嘅時間去旅行。我問過佢嘅，大家聽下。我嚟蝦叔，我話你17號萬事俱備，只欠蝦叔。但係蝦條哥話咧，佢要朝早機，今日朝早機。跟住然後佢話佢都好想拍，但係拍唔到。我只能夠講，如果大家希望呢一個系列會繼續拍，同埋可能下一次有蝦條哥上嚟嘅話，或者男女混戰等等，可能留言推爆佢咯。